朋友帶好多寵物出去影相啦，咁啊狗啊一定係，一定啊，一定啊。咁貓咧都有啲嘅，都有啊。見過有人帶2隻迷你豬迷你拖住出街，即係乳豬啊？好似野餐養嗰隻啦，唔係乳豬養。係咪真係有人養㗎？生勾勾嘅，唔係識得嗰啲。有啊。係咩？係啊，真嘅真嘅。即係寵物嚟㗎。係啊，寵物嚟㗎。我見過最厲害嘅咧，就係有啲人係帶烏龜出去行街。係啊係啊，有啲人養烏龜㗎嘛。我知，但係佢都會出去曬太陽啊，帶佢行㗎嘛。咁但係擺地喺度行，擺地喺度佢自己行咯。咁個主人咪好慢咯，個主做乜行啫？咁佢企度，咁企喺度望住佢，都走唔出手指罅㗎啦，係咪？我俾你企喺度行15分鐘，咪係我坐喺度成個鐘頭，佢都係行一半尺咁樣樣，係咪？真係慘。喂，林生你好啊！我呢度分享一啲種奇異果嘅方法，你各位聽下。好啊，多謝你。因為溫哥華咧都好適合種奇異果。係啊。呢個奇異果咧就雌雄異枝。因為咧佢係風梅花，靠風力傳播花粉。係。係。故此咧，你種嘅時候一定有認識你間屋坐落邊個地方。哦，因為啲風向嘅問題。係啦，你要清楚咧，你嘅夏天喺4月5月係吹咩風先？咁你想甜咧？係個生果甜咧？當然我就提議你哋俾有機肥啦，動物嘅糞便咪有機咯。喺基肥當中咧，最好嘅肥料係咩咧？雞屎啦。係咁即係種奇異果之前咧，我要養隻雞先㗎。點知一隻啊？係養翻幾隻雞先？走去嗱，一隻唔得㗎，一隻。同地方有養雞㗎。係去農場攞得啦，唔使自己養雞。整啲走地雞啊！過路嘅時候睇下個農家方面，如果有雞嘅，咁你咪停低架車問下佢，我可唔可以同你買少少雞先？咁樣好簡單嘅。係咁啊，掂咗啦。其實好多人都係講噶啦，就話如果你食任何嘅生果咧，連皮食係啦，最好係連皮食嘅嗱。譬如話乜嘢咧？蘋果啦，吓嗱。咁當然橙你就好難啦，但係咧有人教咧就話橙咧，你可以搵啲嘢刨咗橙色嗰啲好薄嗰部分，留翻白色嗰部分嚟食嘅，好有益噶。白色部分，因為點解咧？白色裏邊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有啲物質幫助人體吸收維他命 C 嘅，好似奇異果咁樣。咁啊，點解啲人話要食埋啲皮咧？咁樣其實好簡單嘅啫，皮就保護住嗰啲嘅裏邊嗰啲所謂嘅營養 antioxidant， 即係話佢個皮咧就本身係有抗氧化嗰個嘅功能，先至可以保養到裏邊即係生果裏邊嘅營養啊嘛。係咯，即係講開嗰啲橙皮啊或者檸檬皮咧，有啲人咧佢將佢刨咗，然之後我嚟煮餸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如果你怕就咁齋食咧，就可以咁刨咗一粒粒1 cc 咁樣樣加落啲餸度，係啦係啦，食到佢個營養。係啦，不過嗱蕉皮咧就唔好食，真係菠蘿都唔得，或者榴蓮都唔得，係啦，嗰啲就難啲嘅。